大家歡迎大家翻嚟 King Sir Tube 呢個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已經嚟到呢個美國 Florida 嘅 Orlando 啊！咁喺呢一個地方咧，就梗係嚟迪士尼㗎啦！咁而家咧就係啱啱朝頭早起身啦，跟住就而家等呢個 shuttle bus 就去呢個迪士尼嘅。咁我琴晚住嘅呢一間酒店咧，我遲啲就會有一條片去介紹啦。咁連埋今晚住嘅酒店咧，都會喺嗰條片度介紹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留意下啦。咁而家咧就等上 shuttle bus 啦。咁一陣間先再見啦。咁因為啱啱間酒店個 shuttle bus 咧，佢就遲到啦，咁就所以我哋就決定搭 Uber 啦。咁我哋搭 Uber 啱啱就去咗酒店度放低啲行李啦，然之後咧就直接過咗去呢一度。咁呢度咧就係 Magic Kingdom 嘅入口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選擇搭呢個 monorail 啊，咁就去呢個 Magic Kingdom 啦。咁另外咧就仲可以搭呢個船。哇！今日超多人，但係終於等到我哋可以上車啦。啱啱走咗架粉紅色。而家咧已經落咗車啦，個 metro。而家咧就仲要落翻去下面啦，就又排隊啦。咁今次呢個排隊咧就係排隊入場啦，咁 check 飛嗰啲位啦。都係超級多人嘅，啱啱喺架車上面見到。呢度有支 Mickey Mouse 旗啊，唔知係咪 Halloween 咧？好幾恐怖佢個樣，超級多人咁樣。有呢個識喐嘅火車，仲有 Disney 100。排完隊之後咧，就終於入到嚟呢一度啦。果然美國大街都係美國嗰邊先靚啲。啱啱咧就行咗一陣鋪頭啦。咁咧就買咗個頭箍啊！咁我買咗你 Oxford 頭箍啦。咁另外咧就仲有呢個 Magic Band 啊。咁呢個咧係可以俾我哋做好多登記嘅嘢啊，即係可能影相咧，你拍一拍咧，咁就可以攞到啲相啦。又或者如果你喺度住酒店嘅話咧，你喺度拍一拍都係可以開到酒店房門嘅。咁而家咧就嚟到呢個 Tomorrowland 啦，咁就都喺度周圍行下先。而家咧就去緊玩我哋第一個遊戲啦，咁我哋就係玩呢個7個小矮人啊。咁順便講埋啦，呢一度咧你都係可以買 Fast Pass 嘅，咁就係65蚊美金啦，咁就叫做 Genie Plus。咁咧，但係有啲遊戲咧就係 Fast Pass 係玩唔到嘅，咁因為可能太熱門啦，咁你係要額外自己再俾錢先至可以買到個 Fast Pass 嘅。譬如我哋而家去緊呢個7個小矮人啦，咁就係要買呢個額外嘅 Fast Pass 先至可以買到嘅，咁就係10蚊美金啦。咁不過咧都係要搶嘅，自己上網，咁大家睇下搶唔搶到啦。喺我身後右手邊咧，啱啱就玩完呢一個7個小矮人啦，咁我覺得正常一個過山車啦。咁之後咧就嚟到呢個 Be Our Guest Restaurant 啦，咁就係呢一邊啦。咁好明顯啦，就係呢個 Beauty and the Beast 主題啦。咁因為佢哋首歌 Be Our Guest 咁樣啦，咁超級靚呢度入面，因為佢呢度咧就有埋 Beauty and the Beast 嗰個城堡啦。咁跟住喺側面咧都仲有啲怪獸嘅燈柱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就入嚟就見到呢個 Beauty and the Beast 嘅主題。哇！你點頭，你睇下你同佢一齊同趴。好啦，咁啱啱咧就食完飯啦，而家咧就係行緊去呢個 Space Mountain 啊玩。咁嘢食方面咧，我覺得可圈可點啦，唔係話真係特別好食嘅，但係個景啊同埋啲 service 咧都係好好啦，我覺得。同埋都想補充翻啦，其實啱啱7個小矮人嗰度咧，佢個過山車佢唔係話真係特別好玩嘅過山車啦，但係咧佢入面都係睇嘢為主啦，係幾靚嘅入面。咁因為我見到啲小矮人喺度掘礦啊，去到最後咧就仲有佢哋喺屋企度玩啊咁樣。啱啱咧就玩完呢個 Space Mountain 啦。咁呢個 Space Mountain 咧都係
都係同平時嗰啲一樣啦，黑蚊蚊乜都睇唔到咁樣。但係呢度咧有個特別之處嘅，就係你自己一個係坐一行嘅，咁就係得單位咁樣啦。然之後係6個位一卡咁樣嘅。咁玩完之後咧，我哋仲偷偷地去咗玩個巴斯光年啦。咁玩巴斯光年都係因為香港冇咗巴斯光年，跟住就去玩咁樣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緊玩 Ariel 啊。因為玩完個 Ariel 仲未到時間玩 Tron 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翻嚟城堡呢一個位置影相啊。咁呢一個咧係呢個 Sleeping Beauty 嘅城堡嚟嘅，喺牆上面咧真係好有城堡 feel。呢度就係個城堡嘅正面啦。同埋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呢？原來迪士尼全部鐘呢，佢4點呢都唔係 I feel 喎，佢係4個 I 嘅喎。咁啱啱同完個城堡影相之後呢，就差唔多時間睇呢個花車巡遊啦。咁就因為100週年啦，咁所以都有啲特別嘢、得意嘢嘅。咁行咗一陣之後咧，就而家翻咗嚟過嚟 Tron 呢個位置啦。咁咧就係玩呢個咁恐怖嘅機動遊戲啦。咁我自己幾緊張嘅。咁大概咧就等咗4個鐘啦，跟住好搞笑。唔係我係望住喺個 cam 度啲人。我哋係1點鐘開始撳啦，咁而家等到4點鐘啦，咁大概等咗3個鐘，跟住咧就可以準備開始玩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都係要由個150組入面抽出嚟嘅，咁都好好彩。咁而家就等多一陣就有得去玩啦。出嚟未咧？後面好，拜拜。玩完個 Tron 啊，咁我覺得咧係好玩嘅。咁一開頭咧，我係覺得即係喺出面聽人哋玩咧，經過好驚喺度嗌啦咁樣。但係咧玩完之後咧，我係發現係刺激嘅啫，唔係一個驚嘅機動遊戲嚟嘅。玩完之後咧，我係超級推介大家玩啦，即係唔係話好使理 Tron 嘅故事背景，就係純粹係當咗機動遊戲咁樣玩啦，係超正嘅。即係出到嚟呢一個位咧，感覺上係好似好快咁樣就完咗啦，然之後入翻室內啦，咁就之後就好似變翻 Space Mountain 咁樣啦。但係佢喺度趴喺度玩咧，我覺得都係幾新奇，因為我第一次夠膽玩呢啲趴喺度嘅機動遊戲啦，同埋都唔係話恐怖，真係刺激嘅機動遊戲，所以最推介係呢一個啊！玩飽之後咧，又係時候要餵飽個肚啦。咁咧，今餐咧我哋咧就食咗呢一個牛扒啦，咁另外咧就仲有個羊扒啦，咁兩個咧都非常之正嘅。好啦，咁食完個晚飯咧，而家已經係呢個8點鐘啦，夜晚。咁因為今日 Disney 咧就開呢個 Halloween Party 啊，咁所以咧要額外俾錢咧，先至可以留得再夜啲啦，咁你先至可以喺入面玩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冇俾呢個錢啦，咁同埋我哋買飛嘅時候咧，都係完全未知嘅。咁因為佢呢個日子咧，佢都係嗰陣時未定啦。咁而家搞到我哋咧就要早啲離開啦。咁冇乜所謂嘅我都。咁入面咧佢個城堡咧都變晒做 Halloween 啊，即係有啲蜘蛛網啊、蜘蛛啊，即係又有蝙蝠啊咁樣樣啦。咁而家呢個喺正門咧又有啲煙啊，同埋變咗綠色燈啦咁樣。咁而家咧就係啦，翻去酒店啦。咁今次呢條片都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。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如果想第一時間收到出片嘅資訊嘅話咧，就記得撳埋 subscribe 㗎啦，啷啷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